好啦，第三個故事係由啫喱友 Jackie 投稿，講述咧佢喺澳洲嘅 working holiday 嘅一啲嘅怪事。Jackie 咧幾年前一個人喺澳洲一邊揾工一邊旅行，因為冇車牌嘅關係，佢揾到一份農場嘅工作，負責人咧會車佢哋返工，每一日嘅凌晨3點鐘就起身，晏晝咧就會收工啦。但係咧就唔係日日都會有工開，冇工開嘅時候咧就會留喺宿舍嘅入邊。咁第一日入住宿舍，Jackie 咧就同一個香港嘅室友阿樂咧分到一間房，房入邊咧只有2張床褥咧放喺地下上邊。佢哋咧傾得比較投契，熄燈咧都會分享一啲嘅鬼故。但講下講下咧，兩個攰啦，就開始瞓覺。第二日咧，佢哋冇公開，Jackie 咧就喺房入邊用視像嘅電話同朋友傾偈。嗰陣時，佢坐喺床褥，面向住房門。點知咧，朋友就突然間問：你後邊企咗個男人喎，係邊個嚟噶？仲形容見到一個男人嘅腳有腳毛嘅，露出膝頭以下。Jackie 咧嚇到呆咗，因為房入邊呢只係得佢一個人嘅啫。到咗第二日啦，Jackie 咧又同翻嗰個朋友視像啦。今次咧佢嘅畫面咧係見到同一對腳，但係佢今次咧就唔係好驚啦，心諗又嚟，打算咧扮冇嘢咧就繼續傾啦。點知唔到2秒之後啦，門口嘅紙巾盒竟然突然間喺右邊升起咗，跌到去左邊。Jackie 咧終於忍唔住同阿樂講啦。阿樂就話佢第一晚瞓覺嘅時候已經覺得有啲嘢咧拉佢落地。嗰一晚好唔好彩啦，阿樂收到返工嘅通知，所以咧 Jackie 咧要獨自留喺屋入邊。到咗凌晨嘅3點鐘，Jackie 咧驚到開晒燈。阿樂咧嗰陣時好彩，阿樂咧之前留咗一張符俾佢，叫佢攞住等到天光。佢哋住咗幾日啦，都覺得呢個宿舍同埋個農場呢係有啲問題嘅，成日都冇公開啦，但係又要交租，懷疑呢業主呢特登呃佢哋入住。佢哋決定呢嗰一晚呢就走佬噶啦。佢哋計劃呢搭凌晨2點鐘嘅巴士離開。於是呢，佢哋喺宿舍執拾行李嘅時候，Jackie 呢就同阿樂分享翻喺宿舍呢幾日嘅怪事。點知突然間走廊門突然間大力有一聲。